聲去到好遠啊！柴火豆腐花，呢個水稻雀，雀仔聲好多。有嘢食㗎原來，有嘢食㗎原來。係啊，有嘢食㗎。未食過都。上次食嗰啲食嗰邊嗰單。好好食㗎。我哋去翻搭船嗰邊啦。但係我攞車出嚟，哇，好遠喎。係㗎。屌啊！不如攞翻架車。呢度元朗就直出㗎啦。不如攞翻架車落去。呢度好遠㗎，呢度。少少咯。去邊㗎呢度？好似搭個大芒草。我想睇下架船，望下架鳩船。船係邊邊我都唔知。呢度咯，應該係。你問下。哦，見到個鳩船喺度。哇！啲微金菊、洋金菊。有貓貓啊！係咪錄到聲㗎呢個 ？Hello。有貓貓，我同貓貓玩先，好快。打船啦！我上次食呢間咯，不過好似冇開喎。哇！好臭啊！佢個口，食個屎嚟！哇！嗰隻貓個口係極臭。我上次係食呢間，但好似今日冇開。哇！咁入邊仲有咁多嘢嘅度。係啊。你入去呢度好靚㗎。你行出去個棚嗰度啊。哦。好靚㗎，我覺得。即係你行喺呢度中間位咧，咁樣影出邊好靚㗎。湖景係啊。你行喺中間。個船喺邊頭先？船喺呢邊啊，好似。咁遠㗎？應該係啩。哇！行近得咁入邊。我一個個踩單車，呢度仲入住再入去啊？係啊，好似係呢邊㗎，我唔知。唔入啦，唔入啦，好遠啊，算。係呢邊我都唔知邊邊。有個深深嘅，呢度種菜喎。我見到啲人，唔係呢邊啊，應該可能貓貓嗰邊啊。有啲生菜係咩？可能呢度封住咗啊嘛。頭先好多人行入去嘅，食嘢有啲人入去係嘛？係啊。抵食，抵食㗎你而家。唔抵㗎。走啦。係當你入到嚟嘅時候，6、7蚊你就會覺得啊。六七蚊抵啊！出邊9蚊。船啊，我意思。哦，船。都 OK 啊。10蚊豆漿。係啊，使唔使買豆漿飲啊？唔使住。貓貓咧？船啦，你未望船啊？唔望啦。啊！好痛。先經典喎。好痛啊！隻腳慢啊。行
行得嚟到梗係望船啦。我哋攞架車過嚟行，我唔想再用人力行。你問下呢個左邊士多個船喺邊個位啊？唔使啊，唔去啊，行下就算，好似 T-walk 即係隨心而行。咁可唔可以知個船嘅位置喺邊啊？下次先你知點樣10秒鐘過到對面啊？落啊，攞翻架車先好唔好啊？跟住咧？周圍同你行又咁入，因為入邊因為好少嘢添。快啲啊！攞翻架車先，踩過去。好快㗎？唔知喎。嚇？好似好遠喎，見 feel 到無盡深淵啊！好似唔使啊，佢都唔知想去邊。呢個深圳嚟嘅對面已經。呢度係5點先咁行啦，唉行啦，唔好煩。俾你踩啦。唔踩。你踩啊！我記得劉生話好似唔係好快。呢個係咪入村㗎已經？唔知喎。好似啊，平時翻工入村又唔使。6分鐘嘅已經。啊！呢支 cam 失而復得，又爛過無數次個外殼。你而家影緊㗎？係啊。錄到呢個車嘅，仲要咁錄住。我冇攞個棍出嚟添，下次攞個棍出嚟俾你係嘛？有打燈嘅棍。我想講，我而家支 cam 嘅質素等於阿 West 嗰支 cam 300幾蚊嘅質素。可以啊。你阿媽有冇貨？有冇咩啊？福利。出個 emoji 定啲 stickers 啊？嚇！咁我話食唔食飯？咁搞笑冇講。正常都好似都食飯。有食飯都會講。個船啦，船啦，遠啦。就喺度。係啊，你快影啦，影一影。個水唔係好遠嘅咋。我係食呢間啊，好似係咪咧？就喺度。唔係，好似入邊啊！啱啱入邊個間，我記得係有條。係啊，過對面嘅咋。單車都過得過，你知唔知啊？拜拜，嗰邊等。有咩踩單車過影張相？做車模。係啊，應該要攞個單車過嚟影相啊！做車模。係啊，而家啲人嘅服務又好。有鋼嘅呢隻。你喺後邊唔知嗰兩個坐，係咪坐船啦？啊，過嚟啊！哦，水漲，落雨啊！有船牌 number 嘅。佢講咪行魚嗰啲咪蟹嗰啲咯。我可唔可以唔睇住啊？我唔想住啦，你行先，我想睇蟹。係啊，仲有隻蟹啊，嗰度。你咁大聲？我好細聲㗎。係啊。好大啊！嗰隻好大啊！你睇個窿幾大，隻蟹咪幾大？咁興趣睇過晒啦，呢啲以前。城市人見到啊，係啦，真係係城市人。啦。我哋都係周圍。其實咧，佢樓下咧，佢點解鋪呢條木板係鋪咗落對面嘅？佢嗰個行到㗎。條木板係行到嘅，不過係佢個扯行咗，佢跌沉咗落去咯，呢就係。而家就係過對面啫。係啊，近到即係1秒鐘啊！其實就係鋪個板咪得啦，俾人行。唔係點樣賺我？佢攞個船牌都要俾錢㗎，牌費都要錢嘅人哋。翻轉頭啦！睇完啦！睇
睇完啦，走啦。今日啲花幾靚啊，全部都。 cut 啦係嘛？係啊，影嗰啲花，影下啲花，嗰啲影下咪啲花啲花。掉翻轉頭。花我都唔識呢啲，冇一棵係識。我種噶嘛。你種㗎？有冇施肥啊你？梗有啦。施肥唔可以亂咁施嘅，依唔係。啲雞屎啊，攞啲雞屎肥啊，見到好多。即係咧，有啲唔施肥都。佢係咁樣，因為你轉盤咯，你要轉盤，因為我呢啲泥係營養泥。係咪呢啲泥啊？唔係呢啲唔得㗎，鹹鹹水係。係喎，鹹水嚟喎，係喎。水驚死啊！淘寶啊嘛，我買。